列大夫中醫教室，主持人張懷烈中醫師。歡迎大家嚟到喺台北呢一個台北市，同阿列大夫咧一齊同大家呈獻嘅呢一集嘅列大夫中醫教室。咁啊，我就帶晒啲皮褸啊、大褸啊、頸巾啊、化療帽啊、手套啊、咁冷衫啊、啲羊毛內衣啊、super dry 啊嗰啲咧，super warm 嗰啲啊，點知嚟到又着 T 恤嘅？係咯，我咪爭條盔佬褲啫。係真係啊，又冇內褲啊，又真係着 T 恤。咁啊，今日真係好暖和啦，阿列大夫。係啊。通常冬天即刻打下字。係啊，唔好意思，啱啱有啲嘢入咗我鼻哥度。咁啊，通常喺冬天裏邊咧，即係會唔會都成24-25度啊？其實好少㗎，呢邊冬天如果真係凍嘅時候咧，大概就10度啦，至到15度啦。咁啊，但係忽然間咧又會有幾日咁啊，會上翻20度樓上。咁我哋今日咧就好幸運啦，咁又變翻夏天咁。但係當然成條街嘅台灣人咧都係羽絨啊、長袖衫啊，然後仲有啲戴埋帽添，有啲戴咗外套添，係啊，係嘛？有啲戴咗外套添，係啊。咁所以咧，即係我哋就即係着得輕便啲、輕鬆啲嚇。咁但係好多小朋友咧，佢哋都係可能驚呢一個嘅流感啊。係，我見到好多台灣人咧都戴呢一個嘅口罩嘅。係，其實即係呢一個我哋都一直都有講過㗎啦。你長期戴口罩咧，你自己隔絕咗或者係篩咗啲細菌咧、病毒咧，你自己個抵抗能力咧係會相繼會下調嘅。咁即係再有一啲好個毒性厲害啲嘅病毒株咧，你一感染咗咧，你其實個身體裏邊就唔夠抗體，又或者你嗰個免疫系統啊，即係唔夠 hardworking enough 啊，去對抗佢哋㗎啦嘛。冇得 training 啊嘛，因為好緊要嘅免疫力咧，佢對於病毒咧通常好弱嘅。因為咧點解咁講咧？因為病毒咧本身係一種喪屍載體嚟嘅，佢進入細胞之後咧就會再產生複製，所以我哋講從來驚病毒多啲，細菌咧就好啲。但係咧即係近年啊，我哋見得到啦，好多都係繼發於病毒感染之後打冧咗你個免疫力，然後再有細菌又係繼發感染嘅，咁所以而家咧就係雙重夾擊。所以你話濫用抗生素啊，或者喺一啲亞洲嘅一啲國家，佢哋咧嗰個常識啊，佢本身醫療嗰個一般民眾啊嗰個諗法咧，佢成日都會覺得，我快啲冇症狀，快啲好。但係其實呢個係唔好嘅事，因為你長期都係咁咧，就會搞到嗰個人嘅身體嘅免疫能力咧係長期適應於一個低菌低感染狀態，冇得練兵啊。好啦，你戴口罩係其一樣嘢啦，其次就係你唔識恒溫啊，恒溫係適應寒同埋適應溫嘅溫度，所以咧你有時喺屋企啦，去到冬天啦，你開個暖氣開到25度、26度、27度，然後搞到屋企咧好暖，一出街就着到成個果蒸粽咁樣走出去，個溫差一變咧，其實個身體又會變差啊！好多類型嘅生活嘅點點滴滴咧，大家都要注意翻。好啦，咁啊我又公器私用啦。咁啊首先咧，即係我離開溫哥華之前咧，咁我嘅父母咧，即係都長者啦，咁啊應該就有啲嘅感冒，咁啊就係好彩就唔係中咗呢一個嘅流感，咁啊首先就係有鼻水，咁啊然後咧就轉發有少少咳，咁啊媽媽咧就好快咧就冇咗咳啦，但係鼻水咧就仍然係持續嘅，咁啊同埋咧就引發性嘅呢種嘅頭痛，咁啊我相信就因為個鼻竇可能發炎啊各方面嘅嘢，咁啊因為佢都講過啦，啲鼻涕啊或者有啲嘅痰咧都係會啲青青黃黃啊咁樣，咁我相信有啲嘅發炎嘅跡狀，持續就係一個嘅低溫，即係低燒啊，即係大概99度至100度左右，咁啊都幾日啦。咁啊，爸爸就好翻啦，冇退燒啦。咁啊，但係成日都有啲嘅狗咳啊，咁啲。咁列大夫有咩嘅建議俾我兩位老人家，即係佢點樣去調理好個身體咧？治療方法啦，嗱，平日咧調理咧就係冇病嘅時候，或者咧個身體好似好弱健康狀態咧，我哋就調理嘅。咁但係有病啦，即係譬如啱啱感冒後期啦，我哋要驚咧老人家咧感冒傳女，即係咧就會導致到佢可能成日反覆發作啊，個免疫能力雖然咧今次叫做打贏咗第一仗，但係咧佢識別唔到，下一次再嚟嘅
跟住就算係同一種嘅病毒或者同一種嘅細菌咧，佢個動員都唔夠咁快。所以咧而家爸爸好啲，咁啊剩翻咳，我哋就簡單少少。我哋通常咧就溫肺止咳，我哋用翻一啲化痰藥啊，用翻啲平喘藥啊，或者一啲酸肺嘅藥物。咁啊，好似我哋會用隻麻黃啦，我哋會落桔梗啦，我哋會落川貝啦、陳皮啦呢類比較潤肺少少，同埋有啲發汗嘅治療作用。但係咧，如果媽媽佢個鼻水仍然係有黃有綠色嘅，咁呢類咧其實佢個細菌咧或者佢個病毒感染係未完嘅，咁即係證明咗佢仍然喺個身體入邊不停複製緊。我哋要用比較重劑少少嘅一啲外感藥物，即係包括啱啱嘅麻黃咧，我哋就唔會用隻麻黃啦，我哋會用生麻黃嘅，咁佢出汗個力度會強啲啦，然後照加翻啲葛根湯啊、蒼耳子啊、辛夷花啊，我嚟通鼻竅。然後咧就要可能即係要鑑定咗先。如果佢亦都有啲喉嚨唔舒服，或者佢啲黃痰啊好黏膩啊，或者咧佢本身仲有燒嘅情況咧，可能點都要加翻啲板藍根，因為咧我哋冇辦法係即係喺臨。你哋鍾南山啲 friend 嚟嘅喎。哦，唔係咁加少少我嚟襯托下啫，又唔係主力嘅。係。因為如果咧你話去到醫院，你會驗血，你會抽痰，你會見得到佢究竟係病毒定細菌咧？咁我哋就可以針對用如果細菌嘅，咁我哋通常咧就未必用板藍根。咁但係咧，如果一般臨床或者門診啊，咁你唔會走去無啦啦驗痰驗血咧，咁唔知嘅情況下，但係佢一定有一啲喉嚨痛或者咽喉發炎嘅症狀，咁其實用板藍根都冇錯。所以用翻一啲恰當嘅方案，針對翻唔同類型人士嘅感冒後遺症咯。咁其實大概即係老人家年過70啦，咁你覺得咧，即係一個普通嘅一種嘅感冒啊，起碼需唔需要成2個禮拜到佢就好翻？其實都多㗎，係嘛？而家近年都越好似越嚟越難 recover 到啊！即係有啲人同我講咧，就起碼病咗成個禮拜。有啲人同我講就話，點止1個禮拜，2個禮拜都嚟緊頭啦。係啊，即係10日就係一個好平均數嚟㗎啦。係啊，以前唔係㗎嘛，以前我哋3-4日㗎嘛。係啊，4-5日啦，揾得簡單啲係嘛？咁而家就越嚟越長啊！而家啲嘢特別勁。咁點解會延長咗嗰個感冒嘅呢一個嘅病發嘅時間咧？嗱，我相信咧係因為啱啱我哋講個病毒同埋細菌咧，佢哋兵分二路啊。係佢哋識得如何合作咧，一齊懟冧我哋個免疫系統。係而咧。以前咧就好單純嘅，可能淨係你細菌就細菌，病毒就病毒。其次就係因為而家咧人口往來嗰個密度頻繁遲到好犀利。而家人你講以前我哋10幾20年前、20零30年前講緊幾多人咧？我哋嗰陣時個人口可能得嗰60億，係咪啊？60鬆啲億。好啦，而家去到80億、80鬆啲億，咁就無啦啦多20億人。好啦，其次就係而家先進咗啊嘛，啲人咧就搭飛機平咗嘛。周圍走，然後咧旅行就成為風氣啦。然後咧啲菌就帶嚟帶去，譬如今次鱷魚咧就喺加拿大帶咗啲菌過嚟台灣啦。然後咧台灣嘅人又我走嗰陣時帶埋啲菌翻去呢一個嘅泰國。係啦，喺泰國就帶埋台灣同埋呢一個泰國菌去呢一個日本。係跟住翻加拿大嘅時候咧，就由泰國奧沙卡同埋呢一個嘅台北嘅呢啲嘅病菌，我帶翻去溫哥華。係啦，咁啊行大運啦，咁就4個地方咧就撈埋一陣。好啦，仲唔止喎？嗱呢啲咧就係 airborne 嘅病毒啫，或者細菌啫。但係咧最驚咧就係前嗰年咪有啲猴痘啊，咩性接觸啊、傳染啊，嗰啲你知而家咧呢個DEI 嘅世界咧就好中意唔同嘅國籍同膚色溝埋一陣噶嘛。跟住咧有個黑人嘅雄偉嘅男性，然後咧就揾個亞洲弱小嘅女性，跟住咧又行埋一齊體液交流，跟住咧佢傳嗰啲就唔係淨係 airborne 嘅。所以而家呢個世界特別亂。點解以前嘅細菌或病毒渣？原因咧亦都係有咁嘅原因嘅。咁啊明白啦，即係嗰種嘅細菌大雜交啊。係雜交。細菌大雜交即係我就啲好嘢就教下你，你啲好嘢又教下我，咁啊然後跟住咧就係互相咁樣咧就係衍生咗唔同嘅啲嘅病毒株出嚟，一啲嘅唔同嘅 mutation 咧令到啲細菌就越變越強。即係金鐘罩第7關就變第8關，第8關變第9關半，跟住就變咗第12關天下無敵咁樣啊！係啊，我哋而家嘅防禦能力咧就真係未必頂得住啦。即係咧佢個 level 係咁升啊嘛，我哋咧又跟唔切。即係你唔好指望人類係可以喺20年或200年之內咧嗰個基因嗰個變化有幾大。
我哋反而咧，其實我哋同可能100年前或者50年前嘅人係冇分別嘅個防禦機制，但係人哋嗰啲細菌病毒咧發展啊，每10年咧就升1倍，每10年再升1倍，所以而家係龜兔賽跑嘅，我哋真係其實唔夠快，所以大家只能夠講，如果你真係年紀大嘅長期病患、慢性病患，好似阿大 S 嗰啲，佢有好多先天嘅心臟問題啊，或者癲癇症啊，或者可能早產啊，任何嘢。咁佢呢一類嘅人士咧，其實應該需要減低佢嗰啲頻繁嘅一啲應酬活動啊，減少人嘅接觸啊，人與人嘅距離啊、接觸啊，而唔係日日夜夜笙歌啊，即係呢類咧就大家要注意翻咯。我琴日咧，即係我哋就拍外景啦，去咗圓山大飯店拍嘢啦，咁我就叫咗一杯羅漢果茶，咁啊。飲之前咧，我就感覺到自己好似氣管有啲敏感啊，即係唔知係咪水土不服咧，就係點樣啊？即係感覺到氣管有啲痕啊，有啲即係聲沙沙啊咁樣。琴晚飲完呢一個嘅羅漢果茶，瞓一覺之後出身汗，好咗喎，葉大夫。恭喜你啊！原來食療個效果係幾好。OK 喎，真係成個超哥咁大個嘅羅漢果碾碎咗佢，其實我係沖熱水，幾好飲喎，又真係。超哥嗰2個袋嘅總 size 就係嗰1個羅漢果，係啦，所以碾爆佢。羅漢果潤肺平喘，係好好嘅。但係你話佢係咪真係醫病咧？其實唔係，只不過係咧，因為你舟車勞頓，你啱啱加拿大飛過嚟，太遠水路，然後咧你瞓覺又唔足夠，或者睡眠同進食個規律唔同咗，身體俾個反應你，覺得好似嘔病，好似作病。但係記住唔代表你個細菌唔係潛伏喺你嘅身體，你個病毒可能仍然喺度嘅。但係我而家呢隻手係你一直嘅免疫系統，呢隻手係你一直存在喺身體入邊嘅細菌與病毒。其實可能佢冇升到，只不過係你降咗啫，係啦，咁個症狀就會出現。咁所以咧，你飲完一啲羅漢果覺得舒服咗，尤其是應該屙大便都會順暢啲，因為咧羅漢果本身都係有潤腸燥嘅一個作用嘅。咁如果咧你可以即係今日啦，一陣我哋又拍多杯或者飲啲青草茶降一降火咧，咁其實又將你個免疫系統又提翻上去。咁你去到呢一個泰國啊、台灣啊、日本啊，應該都可以頂得住。我又想問你一個問題啊！嗱，我喺溫哥華嘅時候，因為好凍啊，前一排咧即係長期係零下4、5、6度咁樣。咁天口又凍啦，個人就係長期就要同低溫就要呢一個嘅對抗啦。咁但係咧有趣嘅地方咧，因為我都知道我自己要去旅行啦，要公幹啦，舟車勞頓啦，我都盡量咧就唔好令到自己太夜瞓嘅。咁打邊爐都唔敢噶啦，食蘿蔔糕就食少啲辣椒醬噶啦，燥熱嘅嘢就唔食噶啦。咁煎炒嗰啲熱毒嘢又減少咗啦，係嘛？啲薄脆角仔嗰啲我都係盡量食少啲。咁甚至乎煲埋一個嘅花旗參湯入去，但係都係仍然感覺到個身體裏邊嗰啲內熱好燥熱啊。譬如自己感覺到自己有口氣口臭去洗手間嘅時候哇有啲火燒後欄嘅感覺身體裏邊個肺個背脊背門咁做啲嘅火喺度燒緊嘅咁樣。點解會咁樣嘅？點解特別係喺冬天乾燥凍燥熱呢啲，即係燥凍但係天口即係啲好乾嘅時候，有啲咁嘅一個情況會出現。呢個係表裏現象嚟嘅。因為咧外邊咧你冇辦法出到汗，冇辦法出汗咧，你個肺本身嘅燥火嘅肺熱咧係冇辦法宣泄出嚟。反而你嚟到翻一啲我哋叫正常呢個溫帶嘅地方。哇！我今日行咗4公里自己真係胳肋底又冒汗，背脊就有感覺到，即係個感覺舒服咗好多。絕對係一排汗你個毛孔一放翻出去，因為毛孔咧同個肺合嘅。好啦，其次咧就係你個後欄咧，其實係即係我哋叫大腸，然後去到個肛門位置啦。咁其實喺中醫角度，肺同大腸係相表裏，咁所以咧肺熱佢一定要大腸積熱嘅。所以咧你排熱有2個方法，一係發汗，一係屙大便。好啦，你 at least 啦，你如果發咗個汗出嚟啦，你唔係喺加拿大有啲冇辦法出汗嘅環境情況下啦，你試下焗桑拿。所以點解北歐咁鬼中意焗桑拿？係有個原因喺度喎，原來好好㗎，對身體好好，然後個人就唔會咁容易熱氣。所以其實就算你唔去嗨底撈唔去打邊爐唔去食燥熱嘢，你只要唔發汗咧，你個肺都會熱㗎。
因為我啲都有做運動㗎啦，咁但係零下2度喺室外打拳又點會出汗咧？係啊，即係唔通阿諾唔係阿諾舒華，阿史泰龍啊，即係難出汗啲㗎嘛，即係唔係講笑嘅，即係都係有啲感覺個背脊有啲熱。但係就冇而家我喺呢一個喺陽光下，今日即係風光明媚，係嘛？陽光猛烈嘅呢個情況之下，感覺到嗰啲汗水啤啤聲咁樣去流啊！黐粒粒啦，我哋黐粒係啊，已經，因為頭先我哋仲食咗嗰個即係豬雜湯米線米粉啊！哇，跟住一路食啲汗咧，喺度滴落嚟，哇個感覺非常之好，即係卒之感覺到咧，哇行翻啲血氣啊！啲熱散咗出嚟嗰種感覺係非常哦，原來即係有咁嘅呢個情況，咁我了解啦。咁啊，下次咧將有類似嘅時候，去焗下桑拿就會好啲啦。係啦，焗桑拿然後你仍然係浸個熱水涼咧。浸熱水涼浸腳都得，但係有時浸熱水涼咧，你其實零下5、6度，好啦，我當你室內你都可能19度，16、17、18，咁然後你再浸浴，你加埋 bathing salt， 加埋浴鹽。其實能唔能夠出汗好似喺日間，我哋同一時間仲可以走嚟走去啦。或者如果你而家喺台灣，好似我哋今日25、6度，哇咁樣嘅情況下，你仲可以有活動喎。咁你好難喺個浸浴缸嘅時間咧，你活動啊嘛。即係做運動，即係如果你浸到成泡水，然後你走嚟做深蹲咩，好難做到。但係咧呢度有20幾度啦，然後咧行下曬下太陽，然後咧飲碗熱湯，哇！你啲汗自然叭聲咧，咁其實個功率啊個效率會強好多。明白啦。好啦，嗱咁啊，葉大夫，咁啊今日咧想同你討論下一個問題。咁啊啱啱呢一個嘅瑪嘉烈醫院嘅腫瘤科，咁有3名嘅駐診醫生就感染咗嗰隻病毒，嗰叫咩啊？嗰隻叫產自賀病毒嘅大腸桿菌。係咩嚟嘅咧？其實咧你可以分開2浸嘅。其實佢個感染源頭係大腸桿菌。但係呢隻大腸桿菌咧係特別啲，佢會生產一隻叫致賀病毒出嚟。咁因為致賀病毒咧係一種劇毒嘅一種物質。我哋講有啲病毒同埋有一啲毒素，佢係需要有個載體嘅，即係譬如佢要搭巴士先至去到某個地方，咁嗰個巴士咧就係大腸桿菌啦。咁如果你冇嗰個大腸桿菌咧，佢係好難生存喺任何嘅一個環境。好啦，但係點知呢一隻大腸桿菌，你當佢mutate咗，就即係俾個網約車約咗，但致賀上咗去。係啊，然後成班白衣人咧就坐住個巴士咧就去到嗰度啦。然後咧一般巴士係冇白衣人喺入邊嘅，但係嗰架巴士有白衣人啦。跟住咧就載咗去嗰個醫生嗰啲比較弱嘅身體嘅位置。好啦，呢一個咧產生嘅毒素其實咧就好凌厲嘅，好快速嘅。咁咧佢就因為呢個 case 啦，咁其實中咗招之後。可能佢自己比較輕視啦，因為有好多醫生咧，我哋成日都係講，因為喺醫院做嘅其實好辛苦，因為佢哋可能捱更抵夜啦，要 on call 36小時啊嘛，係啊36啦，捱更抵夜啦，又成日用腦啦，所以仲要係不停接觸唔同嘅病菌喎。係啊，即係成間醫院你知道成浸嗰啲消毒藥水味，但係其實唔代表佢真係可以完全隔絕晒嘅。咁同埋佢好多不見天日嘅，即係其實個醫生。一日 on call 36個鐘，其實30個鐘，可能32個鐘都係喺間室內入邊。你問下佢點出汗？出汗先至會有身體好噶嘛，即係喺我哋中醫嘅角度啦。metabolism rate 又會低，然後咧成間醫院又有冷氣，呢啲咧其實係好唔健康嘅。咁所以咧嗰個醫生咧應該佢個免疫能力已經本身好低，然後咧嗰隻裝滿晒致賀毒素嘅大腸桿菌，一般人如果佢係青壯年嘅。雖然佢都係青壯年，佢30歲，但係佢免疫力已經低咗。一般冇事嘅人咧，中咗呢隻大腸桿菌之後，佢個轉變同傳變唔會一日攞命嘅，因為佢潛伏期有3至7日左右啦，即係你當1個禮拜內。好啦，咁究竟佢係潛伏咗之後先發啊，定係點咧？定係嗰個大腸桿菌，即係嗰個巴士，佢本身有好多架巴士，好高含量嘅大腸桿菌咧。我哋相信，如果佢係同一個科啊，同一個 department 有3、4個都係中咗呢一隻大腸桿菌咧，咁應該佢嗰個處理食物嗰個安全性咧都好低，因為咧好難集體同一時間發病嘅，咁所以佢應該咧都係喺嗰個canteen啊，佢個廚房啊處理一啲肉類啦、奶類啦，一啲可能蔬菜水果啦，佢本身咧清洗唔足夠，或者放咗喺一個室外，
位置放得耐然後咧就會漚咗個大腸桿菌出嚟，然後漚咗呢隻升 level 嘅版本，然後就釋放呢一隻致荷毒素出嚟，然後導致佢。咁我想請問啊，佢係通常係一啲嘅生肉啊，係咁係 common 係一啲嘅，譬如沙律菜啊、生果啊，會多啲啊，定係真係喺啲肉食裏邊係會多啲肉咧？類會多啲，肉類會多啲。因為點解咧？大腸桿菌咧其實係咩嚟嘅？如果大家知道咧，正常嘅大腸桿菌係好嘅，因為我哋每一個人條腸入邊咧都要有呢一隻細菌嘅。而呢隻細菌咧，究竟佢個含量高定低咧？呢個先係關鍵。肉類啊，其實點解會話有問題咧？譬如如果屠宰得唔好可能喺個農場嗰度劏出嚟，然後你知劏出嚟係賴屎賴尿㗎啦，跟住啲牛啊、啲豬啊、啲動物啊，咁然後嗰啲血啊，佢清洗得唔乾淨，然後佢冰鮮，好啦，冰鮮咗理論上令到任何嘅細菌活動會停止。好啦，點知可能原來佢雪櫃係壞咗。然後溶雪，然後咧嗰啲細菌咧就會重新活躍嘅。好啦，然後咧就再運到去，譬如個 canteen 或者食堂，然後咧佢又唔放喺雪櫃，然後咧就直接切，用翻同一把刀。好啦，切完之後，嗰把刀放喺度，啷下水算，然後咧嗰啲剩翻嘅肉抌入去，然後咧佢要煮嘅，你就霎水啊、煎牛扒啊 ，OK 冇問題。但係嗰把刀，然後再切嗰個水果啦，再切個蔬菜，所以我哋通常講呢個叫做接觸性嘅感染源頭，佢未必係真係 directly 喺嗰個肉類傳出嚟，而係喺個器具傳咗去其他類型嘅一啲食材嗰度，呢個係最常見嘅。咁啊，佢呢個病發嘅情況之下咧，就即刻時就血壓低啦，即係心跳啊嗰啲嘅薄弱啦。咁啊，亦有呢一啲嘅出血性嘅呢一個嘅輻射啊，嗱。痔瘡屙血就見過啫，出血性輻射會係點樣嘅咧？呢個恐怖啦！點解會出血咧？因為噴血咁樣噴出嚟。佢係溶血先，溶血係咩嚟咧？佢係嗰隻病毒，唔係你當嗰隻毒素啊，嗰隻毒啊，嗰隻毒咧入咗身體之後，嗰個大腸桿菌係咁射出嚟，然後射咗咧百幾萬、200幾萬、過億粒出嚟，然後咧佢咧就會進入你個腸壁嘅細胞，個腸，然後咧入咗個細胞打爆咗本身嗰個細胞膜，然後咧個細胞膜開始滲出，然後咧就出血。出完血之後咧，因為人身體會有自我修復能力嘅。出咗血嘅組織，大家可以了解啊，係會黐嘅，係會黐埋。跟住嗰啲腸嘅細胞同埋其他位置就會黏連。好啦，最初佢已經浸到成泡血，然後佢就會喺個大腸內壁嗰度一直排出嚟。因為血本身嘅滲透壓同身體嘅細胞係有唔同嘅，所以佢會感覺到好想屙大便嘅，好想排嘅。好啦，一排出嚟咧。因為佢要睇佢嗰個大腸桿菌發炎個位置同埋集中個毒素攻擊邊段。如果攻擊係近肛門，即係我哋叫做啦左邊左直腸啊，係啦，即係幹結腸。我哋講左邊呢一邊咧，咁佢就會一射咧就射啲膿血便嘅。膿血便咧就係黏液啦。你當好似拍異形啊，即係嗰啲一劈劈嗰啲黏液，但係變成紅色，然後咧變成乳黑啡色。但係如果佢發生嘅位置係喺右邊右下腹嘅，咁即係升結腸、橫結腸嘅位置咧，因為佢滯留喺個腹部嘅時間相對耐咗，所以會變成暗黑暗啡。咁但係佢一定會係咁噴血嘅，然後血壓低嘅原因係因為佢出大失血，係啦，失血先會血壓低。咁然後如果佢個細菌或者個病毒個毒素再進入咗其他嘅器官啦，咁就會引發多器官功能衰竭。咁呢啲咧就係攞命嘅，因為佢個毒素本身個強度係好勁。如果佢唔係能夠及時發現，用到恰當嘅抗生素咧，咁呢一個大腸桿菌佢會不停繼續放白衣人出嚟嘅，繼續放呢隻毒素出嚟。咁所以攞命攞得咁快。其實呢種喺我哋中醫嘅書本裏邊咧，有冇一啲嘅提示啊？究竟係點樣去處理呢啲咁嘅問題？有㗎，以前我哋都有記載過一啲急性嘅食物中毒啦，或者一啲膿血便。膿血便咧，其實喺我哋角度咧，我哋叫太陽陽明合併。我哋通常咧會用一啲唔同嘅我哋清腸或者排黏液、排一啲或者壓制細菌複製嘅一啲藥物。咁我哋有啲名方嘅，就出名啲嘅就係藿香正氣。藿香正氣咧，其實就我哋4時感冒啊、肚瀉啊，但係個藥力就比較弱。如果通常針對呢啲咧，我哋就會用桃花煎，我哋會用呢一個葛根10年湯。
或者用黃連呢一類嘅藥物，咁其實好多都係可以壓制住個細菌複製啊，所以繼而咧可以令到佢嗰個病毒同個細菌仲有個提升翻自己身體免疫力。咁今次呢一個嘅年輕嘅醫生咧，即係24小時之內就收咗工咧，個主要嘅原因咧係會唔會係因為呢位年輕醫生就身體比較弱，至有咁嘅情況咧？絕對係。我相信唔會話廣泛社區傳播。係啊，一定係佢有自己免疫能力低呢範嘅，因為咧呢一隻病毒喺過去嗰5年個醫療數據啦，喺我哋而家香港啊，平均啦每年3單至5、6單左右嘅啫。走咗嘅？唔係中招嘅。中招嘅係啦，即係唔係咁多嘅啫噃。唔多㗎，好少有㗎。係。但係咧，你話真係走嘅，過去嗰5、6年得1、2個人嘅啫。咁所以咧，呢啲係一啲偶然 case，而之前中招同埋走咗嘅人咧，都係有個共通點嘅，佢哋都係可能進食過一啲未經處理、未經消毒、不恰當處理嘅一啲儲存係嗰個器具啦。同時佢哋都係慢性病患者同年紀比較大。今次點解比較會引人咧？就會覺得有啲關注，因為佢好後生。係，同埋又係個醫生啦。係啦，但係醫生通常都係渣㗎身體，因為佢哋太忙啦。唔係我身體唔錯㗎，係因為好彩啦，而家養尊處優喺度風涼水冷。腎功能水平同阿超哥即係 OK 嘛？我爭好遠，我有10個超哥，打10個。咁我又想請問啊，即係我入到嚟台灣啦。台灣即係當然好嚴格，就唔俾帶進口嘅呢啲嘅豬肉啦。咁啊，甚至乎咧，我見到佢好多嘅地方咧，都鼓勵市民啊，唔好食生雞蛋。係嚇，因為係咪驚中一個嘅禽流感嘅病毒嘅問題咧？哦，嗰個其實如果雞蛋咧，驚沙門氏菌係啦，雞蛋啊沙門氏菌啦。但係種食生雞蛋咧，而家就台灣啦，即係都要賣翻炸花香啊！因為近年啱啱都出咗一隻咧係可以生食級別嘅雞蛋。咁其實咧係有個認證嘅，嗰個認證咧就係我哋俗稱啦日本嘅製成方法。同埋佢嘅消毒方法係可以令到咧佢成粒生食嘅。好啦，但係咧，係唔係都生食嘅雞蛋？哦，都可以嘅，即係好似喺英國都係㗎。整一個麵豉肉飯，我一定加隻生雞蛋去窩蛋麵豉肉飯嘅。但係你最好睇一睇個標籤啊，因為咧其實喺外國都係㗎。我哋喺英國咧有啲係可以生食，有啲佢話冇話可以生食嘅。照食係，但係喺英國嗰個 level 我哋叫 Happy Farm 係啦，你有個 Happy Farm 嗰個圓形有個 A 字嗰個咧就可以生食嘅。如果唔係咧，佢冇話唔俾你生食，但係咧你自己諗啦嗰個。咁而呢個係沙門氏菌啦。如果佢本身個雞蛋聲稱唔可以生食，你去生食嘅，咁即係閣下自理啦。咁但係如果咧你話豬肉啦，咁台灣真係守得好嚴，因為驚豬瘟啦，因為驚呢個無旋球菌啦，即係始終咧台灣咧就我今次都唔敢帶啲原槍臘肉過嚟俾你哋啦。哦，唔好啊，千祈唔好啊！你喺飛機喺桃園咧，你見到啊，佢寫明㗎，罰200萬㗎。如果咧你萬一俾人發現咗，如果你不能辯駁嘅情況下，要罰200萬台幣㗎。咁任何嘅肉製品都要小心啊！咁但係咧嗰啲乾貨海味咧都有啲人會照運入嚟，咁還可以，但係哺乳類動物啦。明白。咁好啦，咁啊，既然你每一日即係你應診嘅時候，即係你要接觸咁多唔同嘅呢啲病人，咁你自己平時有冇啲咩嘅方咧，俾自己即係提升自己免疫能力嚟服用啊？咁啊，如果嗰排咧真係覺得有啲唔舒服啦，咁我哋就會用呢個玉屏風散啦。玉屏風散就係呢個用北芪啊，即係北芪防風白術，咁佢可以健脾，可以咧就加固你個防禦能力，同埋提升你嘅正氣。如果平日就冇乜特別症狀嘅，咁啊，但係個人覺得攰攰地，咁咪整啲維他命 C 啊，即係飲食就清淡啲，即係呢啲係正常嘅，係可以接受嘅。但係咧進食嗰度係一 part 啦，其次就係好似我而家啦，好乖啊，減緊酒啦，而家飲少咗好多，咁啊早瞓啲啦。同埋飲水多啲咯，咁呢一啲基本嘢嘅係人都識嘅，咁唔需要話特別揾一個醫生幫你制定，但係通常啦，趌起條尾覺得自己身體有唔妥咧，咁嗰種唔妥咧係講得出嘅，咁你就可以揾個中醫幫你調理。但係當個症狀病發啦，嚟得好急，好似呢一個醫生啊，或者中咗一啲譬如你噴射屙血，嗰個血咧就係絞痛嘅，佢唔係好似痔瘡唔算好痛噶嘛。冇乜痛噶嘛，
但係嗰個痛嘅位置係喺個腹部啊嘛，又唔係喺個肛裂，即係唔係喺個肛門痛啊嘛。呢一啲咧通常都係你當係食物中毒先，因為大腸桿菌無論產自何毒素嘅大腸桿菌又好，定係邊類嘅大腸桿菌，佢都係食物中毒嚟噶嘛。咁所以呢啲食物中毒有 level 分，咁啊你一有症狀嘅急嘅，你問西醫先。好啦，調好咗大部分，但係自己嘅身體未 recover 嘅，揾中醫即係唔同嘅步驟，你做翻唔同嘅醫療處理嘅。咁好啊，咁啊所有喺香港嘅朋友就唔使太擔心呢一個產子賀嘅大腸桿菌病毒即係真係唔使太擔心呢一個嘅問題嘅。咁啊最主要一樣嘢啦，都係自己進食嘅時候啦 make sure 啲載具啦。碗筷啊，各方面嘅嘢啊，刀啊啲工具全部都係清潔乾淨啊，消毒啊，做翻好啦。咁同埋自己本身嘅一個嘅抵抗力啊，同埋煮嘅食物即係如果大家都覺得呢排真係弱弱地暈暈地、泳泳地嘅，就唔好食咁多生嘢啦。係啊，生嘢要小心。你話喺日本，如果人哋真係好乾淨啊、衞生嘅條件啊，咁食魚生嗰啲真係冇問題嘅。但係咧就小心某啲國家又模仿咧嗰啲日本嘅高端食材，點知咧又係嗰啲國家嘅人，然後咧就搞出嚟嗰啲咧，從來都係好特別容易食物中毒嘅。係啊，咁有樣要小心。咁啊特別係啦，即係而家開始2月中啦，係嘛？打後嘅時間咧。回南天香港呢邊咧就係潮濕啦，有霧水啦，咁同埋就忽冷忽熱啦。咁我諗咧，即係呢一個嘅時期咧，亦都係啲細菌病毒嘅滋生嘅一個最厲害嘅時間。咁啊，慎防意外身，咁咧就係保持呢一個嘅身體健康啊，各位老友記。好啦，今日係咁多啦，咁啊，聽日再同大家見面。拜拜。